大家好，歡迎嚟到蔡 Sir 嘅 BLS 頻道啦。咁今日咧會透過DSE 2025年 Paper 2A 嘅第9條咧，就一條不完整記錄嘅題目咧，講解晒呢一個課題所有嘅考試嘅技巧啦。咁我會逐步教大家點樣去解答呢一類型嘅題目嘅。咁所以大家一定要睇段片睇到最後啦，因為所有嘅技巧全部喺晒入邊嘅。咁面對不完整記錄嘅題目咧，一般同學咧係會覺得題目非常之混亂，同埋成日會經常做漏嘢嘅。咁我哋點樣能夠令到自己做漏嘢係個情況少啲，同埋混亂嘅情況少啲咧？咁以下咧我有4個步驟咧，大家只要跟住做咧，就應該混亂同埋漏嘢個機會咧就細好多啦。咁當我哋處理不完整記錄題目嘅時候咧，記住條題目要睇2次嘅。OK，好啦，咁個步驟點樣做咧？首先我哋要睇睇個作業要求需要做啲乜嘢，因為個作業要求咧就大致上話俾我哋聽咧，個答案咧係需要完成啲乜嘢嘅。咁然後咧，我哋要仔細睇條題目一次啦。咁睇條題目嘅時候咧，就要了解成條題目嘅結構，同埋咧就係究竟我哋需要做乜嘢算式嘅。OK，咁等我哋做嘅時候咧就有系統去處理，咁唔會好混亂啦。然後咧就列晒啲答案出嚟咧，同埋列晒啲算式出嚟。然後第2次睇題目嘅時候咧，我哋就順住次序將每一個數字插落去正式答案同埋咧所有算式入邊，一次過塞實所有嘅地方，咁你就唔會漏嘢，同埋唔會咁亂噶啦。OK，咁好啦，我哋首先睇條題目嘅作業要求啦。要求我哋做嗰個銀行存款帳啦、損益表啦，同埋財務狀況表嘅。咁係要做2024年整年嘅，年尾係10月31號，年頭咧應該就係1月1號啦。咁所以嗰個我哋需要個答案嘅結構咧，就係需要做銀行存款啦、損益表同埋財務狀況表嘅。咁我都會建議同學咧，如果你有得去揀，究竟應唔應該答呢一條題目嘅時候咧，咁應該就揀嘅，因為不完整記錄咧，只要你掌握到啲技巧咧，其實我哋需要做嘅嘢咧就係填窿窿嘅啫。填得越多，你攞嘅分數越高嘅。咁所以呢類型嘅題目咧都幾好做嘅。OK，好啦，咁所以而家首先我哋開咗個正式答案出嚟先。咁所以我哋就要開翻銀行存款帳啦，開翻個損益表啦，同埋開翻個財務狀況表出嚟嘅，翻晒啲格式出嚟。好啦，然後咧我哋而家要睇咧就係嗰個題目嘅第一次咧，仔細啲去睇啦。OK，決定我哋需要做咩算式出嚟。好，咁我哋而家睇睇啦。算式一般嚟講咧，即係我哋要揾啲未知數啦。咁呢一度咧已經列晒大部分嗰個啲技巧啦。譬如我哋會用現金帳去揾現銷，或者係揾現金損失。用應收貨款帳咧，一般嚟講係揾賒銷或者係其他應收貨款入邊嘅元素啦嚇。跟住應付貨款要揾就係賒購啦。OK，我話一般嚟講就係咁啦。咁如果非正常存貨損失的話咧，就係用扣銷帳去處理嘅。同埋通常條題目會考埋毛利率同埋加成嘅。咁仲有咧不完整記錄的話，可能會掕埋比率咧去揾未知數嘅。OK，好，咁我哋首先睇下條題目先啦。諗理解下先。佢就話陳邦嘅佢係獨資企業啦，經營一家售賣咖啡機嘅零售店。咁所以佢賣咖啡機，咖啡機就係佢嘅貨物。咁喺2024年10月31日晚上咧，咁即係呢個係期末啦，年尾嗰日啦。咁鋪頭咧就俾人哋咧就係爆竊嘅，偷走咗個夾萬啦。咁一般嚟講，夾萬入邊都會有現金嘅，咁即係俾人拖咗現金。咁所以應該題目係會有現金損失嘅。咁大部分題目咧，如果有現金損失的話咧，好多時咧都係用現金帳咧去推算個現金損失出嚟嘅。OK，咁但係呢條題目就唔係，你睇到後面你就會知道㗎啦。OK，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咖啡機都俾人偷埋啦，賊人偷咗一部分啦。咁所以咧，咖啡機係個貨物嚟㗎嘛。咁如果俾人偷或者俾火燒咗咧，咁呢個係一個非正常嘅存貨損失嘅。咁我哋一般嚟講係用扣銷帳咧就去揾出嚟。咁我答案大上咧就會係咁啦。扣銷帳，咁呢個通常就逼出嚟咁樣。OK，咁上高係扣銷帳，下面咧就應該係個損益帳啦咁樣。
咁啊，呢個就係講呢樣嘢，大部分情況都係咁啦。咁好啦，咁跟住咧睇第一個項目咧，佢就係2024年嘅1月1號，咁個賬戶嘅結餘就係咁樣樣啦。咁啊，通常我會睇自己嘅，咁呢個1月1號咧，即係期初嘅年頭個數字，因為如果你將個期初睇錯咗做期末咧，咁條題目咧你會錯好多嘢，咁所以呢度咧一般嚟講我都會寫低呢個係期初嘅，你就咁寫個初字都 OK 嘅，其實睇自己啫嘛。OK，好啦，咁跟住你見到佢家具與裝置啦。累積折舊啦，冇乜特別嘅嘢嚟嘅。好啦，跟住期初存貨啦。好啦，咁啊應收貨款你要睇一睇嘅，因為應收貨款係一個經常性要開嘅一個算式嚟嘅。OK，咁我哋睇睇呢度應收貨款咧係期初啦，咁跟住有期末嘅應收貨款喺度，嗰兩個數字都有噶啦。跟住佢俾咗個比率我哋係2024年度嘅平均賒銷限期1.5個月。咁俾得比率我哋的話咧，即係話咧我哋要識得啲比率嘅公式。咁一般嚟講咧，就係要喺個公式入邊咧去揾翻分子或者分母入邊嘅一啲未知數出嚟嘅。OK，咁嗰個考法一定係咁樣噶啦。好，咁我哋睇睇呢一度咧，佢俾咗期初同埋期末嘅應收貨款。咁我哋睇睇個平均賒銷限期條公式係點樣樣啦。咁我哋跟住列埋個算式出嚟啦呢一度。咁所以我哋會列低一個平均呢個賒銷期啦。咁條公式咧就等於嗰個平均應收貨款除賒銷淨額，咁賒銷淨額咧就係嗰個賒銷減嗰個銷貨退回嘅，乘翻12個月咧就等於1.5個月，條題目講啊嘛。好，咁而咧你會見到咧個平均應收貨款咧就係期初嗰個應收貨款加期末個應收貨款括弧除2。OK， 好啦，咁條式就係咁樣樣啦。咁你會見到咧呢度佢有期初應收貨款同埋期末應收貨款，都知道個金額係幾多嘅。咁即係話咧。呢一個呢度呢個同呢個都知道嘅呢度 OK 好啦，咁所以得翻咧就係賒銷呢個未知數嘅啫。咁所以我要知道咧，其實我哋需要做算式咧，就係第一個算式就係用呢個平均賒銷期。咁平均賒銷期可以係揾應收貨款、期初應收貨款或者期末應收貨款或者係賒銷啊嘛。咁呢條題目就一定係揾賒銷嘅，因為期初同期末嘅應收貨款都知道咗啦，得翻一個未知數咧就係個賒銷嘅啫。OK， 好啦，咁然後咧跟住睇一睇呢個應付貨款啦。咁你都會見到有期初嘅應付貨款啦，同埋期末嘅應付貨款喺呢一度嘅，你會見到我有條題目咧，只有嗰個所有嘅購貨都係賒賬形式嘅，咁所以只有賒購。咁呢個期末嘅尚欠嘅尚欠個供應商個金額。咁尚欠供應商即係應付貨款啦。咁即係呢個期末嘅應付貨款咧就係18500啊呢一度。OK， 好啦，跟住嗰個應付貨款周轉率係10.5次啦。咁所以呢條比率咧，咁我哋一樣又要列翻去，應該係第二條算式嘅嘢嚟嘅。OK， 好啦，咁所以我哋列翻呢一條算式出嚟。咁應付貨款周轉率咧就等於賒購淨額啦嚇。咁賒購淨額就係個賒購減咗個購貨退出啦嚇。咁條題冇話俾你聽，購貨退出就當係0就算㗎啦。除翻平均應付貨款嚇，咁即係期初嘅應付貨款同埋期末嘅應付貨款括弧除2呢一度。咁亦都會見到呢一度有期初同埋期末嘅應付貨款個金額。咁所以喺呢度呢兩個都知㗎啦，期初同期末應付貨款啦。咁得翻呢一個未知數。咁所以呢一條公式就一定係愛嚟揾嗰個賒購嘅，所以我要知道咧喺呢度，sorry，咁呢個咧就愛嚟揾賒購嘅。好啦，跟住你見到呢度有預付嘅營業費用咧，咁跟住搭落去咧，咁呢度有今年俾咗個營業費用嗰個數字，咁通常我哋兩個一齊睇嘅，咁一陣間先處理。咁然後資本咧，佢俾咗期初資本俾我哋，咁一般嚟講咧，呢個期初資本咧，sorry。呢度有期初資本咧，好多時都係個問號嘅，我哋要揾出嚟。咁而家條題目就好好俾埋我哋，咁我哋就唔使理啦。咁但係如果要我哋揾，我哋點樣處理咧？咁我哋就會係呢度期初啦。咁我哋就會用翻條會計等式，資本等於即係資產等於呢個資本加負債啊嘛，係咪？咁所以資本咧就等於資產減負債啦。咁如果我哋揾期初年頭嗰個
資本咧就等於期初資本等於期初嘅資產減期初嘅負債啦，跟住我列翻條式出嚟，加減減，咁就 OK 㗎啦，填翻落去呢一度。咁而呢條題目嚟講咧，佢已經俾咗個期初資本俾我哋，咁我哋就唔使揾啦。咁所以就做少啲嘢啦呢一度。好啦，然後咧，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呢有銀行存款帳啦，咁跟住有收入同埋支出啦。好啦，咁而你會喺呢度會見到咧，就係收入呢一度咧有個問號啦，咁就係從賒賬客戶收到嘅支票。咁賒賬客戶咧，即係應收貨款啦。咁呢個係問號嚟嘅。咁所以我知道咧，其實應該係用嗰個應收貨款帳咧，係去揾呢一個未知數出嚟。OK，究竟從個客戶收咗幾多錢支票翻嚟？咁一般嚟講，呢個應收貨款咧，通常都係揾賒銷嘅。咁但賒銷的話，我哋已經用咗呢條式已經揾得到啦嘛，賒佢亦都用呢條式揾得到啦。咁所以唔會有揾賒銷嘅。OK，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知道用個應收貨款應該就係呢個數字啦。咁同樣地，你會見到啦，發給供應商嘅支票，咁供應商即係應付貨款啦。咁所以得翻用翻咧應付貨款個帳戶咧，去推斷翻呢一個發俾供應商個支票究竟總數係幾多錢，係騰出嚟。咁所以我哋會有多呢兩個算式出嚟，見到。咁所以而家我開埋嗰兩個算式出嚟先。OK， 應收貨款同埋應付貨款呢一度開晒佢先。好，然後跟住你會見到喺呢一度，佢話有轉撥去定期存款帳係18萬啦。好，咁你呢度亦都會見到啦嚇，呢個定期存款咧就係18萬咧，係6個月嘅，個年息係4厘。咁所以呢條題目嚟講，應該係有個利息收益嘅喺個損益表入邊啊。咁而嗰個呢個係半年嘅定期嚟嘅，咁就係6個月嘅，2月1號到期。好啦，咁數翻六個月咧，就應該數到1月尾啦嚇，因為2月1號啊嘛，咁所以就應該8、9、10、11、12。咁跟住同埋1月份嘅。OK， 好啦，咁我哋去到出年2025年嘅2月1號咧，先收到本金同利息。咁但係咧由於個收入實現原則話俾我聽咧，其實頭嗰5個月咧，其實我已經有做咗定期啦嘛，做咗5個月啦。咁所以我哋應該要確認5個月嘅利息收益嘅。OK， 好，咁跟住咧就再睇呢度啦。咁我睇一睇個鏡頭出嚟嘅先。OK， 好，咁啊睇唔晒。好啦，咁跟住咧佢就話嗰個商號嘅慣常做法咧係將現銷所收嘅現金咧就入落去個夾萬入邊啦。好啦，咁你要留意下咯。而家條題目講到未有現銷啦，咁你要記住，如果條題目冇講到究竟有冇現銷的話咧，你就當冇嘅；冇講有冇現銷咧就當冇。咁所以所有賒銷咧冇講到的話，所有嘅銷貨咧都係賒銷嚟嘅。好啦，扣貨都係啦。如果條題目冇話俾我聽有冇現扣咧，即係現金扣貨咧，冇講到的話就當佢冇，就所有嘅扣貨都係賒扣嘅，都係同供應商賒住數買翻嚟嘅嚟嘅。好啦，咁佢呢度咧佢講明有現銷啦嚇，咁跟住咧就係話現銷收翻嚟嘅現金咧就擺落夾萬入邊，咁每一個月嘅最後一日咧就將筆錢入銀行。OK， 好啦，咁跟住咧就係陳邦咧，即係個老闆咧就喺10月尾嘅時候未將啲錢入銀行，跟住喺盜竊發生嘅時候咧擺落銀行嘅現金咧就係35000。OK， 好啦，咁我知道咧呢度咧有兩個嘅呢度。咁所以我哋要有現銷同賒銷啦，有兩個重點咁話俾我聽，其實有現銷嘅。OK， 咁有現銷的話咧，我哋要點樣揾現銷咧？頭先講過啦，我哋會用現金帳揾現銷或者揾現金損失嘅。咁而家咧，其實佢就話俾我聽喺盜竊發生嘅時候咧，有現金喺個夾萬入邊咧係38500蚊嘅。咁所以個現金損失應該就38500蚊。咁所以我哋唔會用現金帳揾個現金損失，因為其實已經俾咗我哋啦嘛。咁所以咧，我哋會用現金帳去揾咧，揾咩咧？就揾個現銷出嚟。OK， 現金銷貨賣貨物即時收現金嘅。OK， 好啦，咁所以而家我哋咧就會再推算翻咧，就係嗰個啦。OK， 好喺呢一度，我哋要開翻個現金帳喺呢一度啦，做算式嘅呢一度。好，然後咧有喺夾萬嗰度係用咗85000啦，今年入邊。咁然後咧佢就話咖啡機咧
損失咧就係64000嘅實地盤點啊。咁啊，俾人偷完之後咧，你就實地盤點咗，最後尾發覺咧有64000蚊嘅咖啡機咧係俾人偷咗。咁所以條頭已經俾咗我哋咧個非正常存貨損失咧係64000嘅呢一度，因為唔見咗嘅成本就係呢一個啦。OK，咁所以我哋唔需要用個扣銷帳呢一度逼呢個出嚟，因為條頭已經話俾你聽呢個數字係64000嘅。OK，好，咁啊跟住咧佢話呢個咧餘下嘅貨物就係成本就係呢一個，咁所以呢個係期末存貨嚟嘅。OK，好，咁然後第8個項目咧，話經商議後的話，保險公司同意賠償啦。咁同意即係未賠。OK，咁所以咧，我哋應該係有個年尾時應該有個應收保險索償。佢同意咗賠，但係未俾錢咧，咁佢咪爭我哋錢咯。咁所以應該有個應收保險索償。呢個流動資產出現嘅會係。咁佢話咧，不過咧商號咧係仍然需要咧承擔存貨損失係16000，同埋現金損失係7700蚊嘅呢一度。OK，好啦，咁即係話個保險咧係賠唔足嘅，賠一部分啦，有16000蚊嘅存貨嘅損失係唔賠嘅。咁即係話咧，我哋正常存貨損失係64000啦。咁而家有16000蚊唔賠俾我哋，可以自己要承擔嘅。咁所以我哋嗰個存貨損失就係呢兩個嘅差額啦。咁現金損失一樣啦，咁就係呢，我哋要承擔翻7700。咁啊總數嘅現金損失應該係呢一個數字嚟嘅。哦，咁個差額咧就係即係我哋即係就係保險索償嗰個金額啦。OK，好，咁我哋2025年3月份嘅時候，即係出年3月咧，咁保險公司先至還翻嗰啲賠償俾我哋，清繳嗰個賠償。呢個講完啦，咁跟住咧就係嗰個家具同埋資產餘額遞減法去計算個折舊。好啦，咁呢頭我哋已經好完整睇過第一次啦，亦都知道啲算式大致上點樣做啦。OK，咁你就唔會咁亂啦。咁而家我哋正式咧就進入咧就係睇第2條題目啦。每睇一個數目咧就填晒我哋應該要填嘅地方。OK，好啦，而家我哋開始去做條題目啦。好，咁啊第一個咧就話俾我聽咧，呢個期初嘅家具同埋裝置係80萬嘅年頭嗰個餘額啦。咁你要留意下咧，呢個今年咧我哋係冇買過家具嘅，因為如果有買過的話，就應該係支出存款呢度咧係應該見到咧係有俾個錢出去嘅，亦都冇賣過，亦都冇變賣過家具，因為變賣咗的話咧，我哋呢一度咧喺存款嘅收入咧應該有個變賣收益嘅，咁而家冇啦，兩個都冇，咁所以呢條題目嚟講咧，今年入邊有冇你係冇買過，都冇賣過家具，所以年頭個餘額就等於年尾個餘額嘅，咁我哋可以將呢一個數字抄落去呢一度，我寫翻抄落個財務狀況表嗰度咧，寫翻非流動資產，好啦，寫翻家具同埋裝置，今日80萬。好啦，然後你會見到呢度有期初，呢個期初嚟㗎嘛？期初個累積折舊咧係17萬。好啦，我哋要填翻落呢一度啦，17萬。咁呢度減翻個累積折舊咧，咁呢個係年尾啊嘛，呢個年尾啊嘛，係咪？咁累積折舊咧就係年頭嗰個餘額啦，再加埋本年度嗰個折舊啦，今年嘅折舊就計到個年尾嘅折舊係幾多啦？OK，咁而家咧我哋就填咗落去先喺呢度做算式啦。好，然後見到呢個期初存貨係14300，咁所以我哋就填翻落去期初存貨應該擺落呢一度啦。咁呢度我寫定都得㗎啦，因為我已經睇完條題目一次咧，我就知道條題目冇銷貨退回啦，咁我就好放心呢一度啦。係啦，咁跟住咧減翻銷貨成本啦，咁呢個就期初存貨14300，我寫翻落呢一度就可以。然後應收貨款係期初呢個數字係28萬啦。OK，好啦，我哋塞翻應該塞嘅地方。咁條公式咧，期初加期末。OK，咁啊除2啊嘛，咁期初呢一度咧，好啦，咁期初咧，咁我哋要應收貨款要帶翻嗰個承上結餘喺呢一度。好啦，咁你要記住咧，年頭嗰個即係嗰個承上結餘咧係增加嗰邊嘅，咁所以呢一度啦。咁應收貨款係資產嚟嘅，增加應該係借方嘅，咁所以個承上結餘就喺呢一邊啦。好啦，咁跟住咧，如果條題目要求我哋計嗰個即係期初嘅資本賬咧，咁呢個係期初資產，我就要加落去計，好似呢一度，我呢度計晒6加 ，OK， 好，咁而家條題目就唔使計，因為期初個資本俾我哋，咁我哋就唔使理佢啦。
如果唔係的話，就要調息出嚟咁加減。好，咁跟住咧呢度就係銀行存款啦，340500，好啦，呢個期初嘅，咁我哋又填翻落呢一度啦，呢度340500寫翻2024年嘅1月號啦，乘上結餘咧係340500啦呢一度。好，跟住應付貨款啦，呢個17500啦，咁我哋填翻落呢度啦，呢度17500，跟住些少呢個 sorry 應付貨款周轉到呢一度啦，下面平均就係期初應付貨款加期末應付貨款括除而家呢一度 ，OK， 好，咁啊期初又擺翻落呢度啦，因為記住呢個乘上結餘的話係增加嗰邊嘅，所以呢一邊啊17500，好。我做漏咗嗰個應付貨款啊，應付先好頭先呢度做漏咗一個，唔好意思，我做翻個先，呢度做漏咗，因為應收貨款呢個結餘係72萬啊嘛 ，OK， 我做漏咗，所以我做翻落去可以一陣間先做嘅，sorry，因為上次做啊嘛，呢個期呢度做咗，唔好意思啊。好，跟住咧你見到我做嘅時候，一路每一個項目咧，我都填我應該要填嘅地方啦。咁我冇跳過波嘅。好啦，跟住呢個咧就係嗰個預付營業費用咧係2150啦。咁預付費用的話係應該要擺落去咧就係嗰個呢個損益帳入邊啦嚇。咁呢個係上一年年尾帶落嚟今年嘅嗰個預付嘅營業費用，即係今年年頭即係上一年年尾啦。咁公司咧係有預繳到2024年嘅營業費用嘅係2150嘅。上年2023年俾定2024年嘅 ，OK， 咁但係呢個係今年先至屬於今年噶嘛。由於上年俾咗錢，今年唔會再俾噶啦。咁今年用咧就計錄今年嗰度嘅費用啦。咁因為咧嗰個應計概念話俾你聽，我哋需要咁樣做啦。OK， 好，咁我哋做翻呢度啦。咁睇呢度嘅時候咧，同一時間睇埋呢一度啦。咁一次個 pair 嚟做嘅，咁我會一個個咁樣做嘅。咁呢個係。325,700喺呢一度 ，OK， 今年俾錢嘅數字就係呢一個啦。咁我哋要做翻呢一度先。好，咁呢個我預咗位先嚇，加購貨啦。OK，咁條題目都冇購貨退出㗎啦。OK，咁因為我哋睇完條題目一次啦嘛，跟住有期末存貨啦，跟住咧就同係有個存貨存質寫定佢先。咁跟住咧毛利啦，加其他收益。咁我哋知道有利息收益咧，預埋佢先寫定先。OK，好啦，然後寫減費用。然後呢度營業費用咧，喺呢度記住，營業費用咧就係等於你俾咗錢嘅金額。好啦，咁你可以用我條公式就 OK 㗎啦。咁點樣記咧？就係俾咗錢嘅金額加期末嘅應計啦。咁期末嘅應計同期初咧，期末同期初相反嘅。咁如果期末應計咧係要加的話，期初應計咧就要減啦。OK，好啦，咁而嗰個應計同預付係啱相反嘅。如果期末應計咧係要加的話，期末預付咧就應該要減嘅，咁期初同期末係倒轉啦，咁所以如果期末預付要減的話，期初預付咪要加咯。OK，你可以咁樣記個邏輯去記都得嘅，咁但係如果你啲概念熟的話，你就唔使咁諗嘅。咁我今年俾咗錢嘅數目咧喺呢一度，喺呢度係325,700啦。OK， 325,700，咁俾咗錢嘅數目就係呢一個，咁期初預付係要加嘅。因為呢個上年俾咗嘅錢啦，幫2024年俾嘅，OK， 好啦，咁所以今年應該俾少咗錢嘅2024年，OK， 好啦，咁而呢個咧係上年幫今年俾嘅，所以係今年使嘅，今年使咗嘅就要計落今年嗰個損益表入邊，咁所以應該兩個數目加埋，所以而家我哋就將兩個數字加埋，咁我就會計到應該就係總數係347,200呢一度。好啦，然後佢繼續啦，呢度睇完啦 ，OK，呢度做完啦，咁跳咗咧，你最好就剔咗佢咯，做完就可以剔咗佢嘅。而家我冇剔到啦，咁呢個跟住睇呢度啦，期初嘅資本帳啊，呢個期初嚟㗎，OK，好啦，咁我哋就抄翻落呢一度咧，期初資本帳呢一度寫翻係原額啦，2024年1月號啦，咁啊金額係
124萬嘅，差翻落呢一度。好，然後呢一度咧，你會見到有期末嘅應收貨款啦。OK， 好啦，期末應收貨款咧，我就做翻落呢一度啦。期末嘅應收貨款呢一度加埋除二啦，呢一度。OK， 好啦，咁啊等於1.5個月啦。咁呢個咧就係些招嚟嘅。好啦，咁我哋咧可以做埋都得嘅。OK， 好啦，咁即係咁啦，見到調上去咧，將呢個銷貨調上去。OK， 將1.5調翻落呢一度，你就應該會計到個些招嘅。好啦，咁期末嗰個應收貨款係32萬啦，咁所以嗰個結餘轉下咧32萬呢一邊啦。OK， 填翻落去年尾嘅時候，好，咁我哋要計到個些招係240萬嘅，咁些招咧就係呢一度啦，你都要記一記啦。咁些招個複式分錄咧就係借記應收貨款貸記銷貨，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240萬。咁呢個240萬咧就喺呢一度寫翻240萬，呢個算一嚟嘅，已經完成咗啦呢一度。好啦，咁呢個期末個應收貨款咧呢一度 OK 係32萬嘅，咁所以我要做翻個財務狀況表啦。咁呢度預咗個期末存貨先，好啦，跟住應收貨款係32萬 OK 好嗱，咁你咁樣做就唔會漏噶啦 OK 好啦，咁跟住去到呢度啦，咁佢話嗰個年尾嘅時候個應付貨款啊，供應商即係應付貨款啦，個金額咧係185000嘅 OK 好啦，咁我哋填翻落呢一度呢個期末啦，應付貨款185000啦，括弧除二 OK， 咁我哋會計到個賒購咧係189萬嘅，根據條式，咁我將呢一個呢嚿嘢呢個分母調上去乘除就變成啊嘛，乘即係10.5乘翻呢一嚿嘢咧，我哋就計到個賒購咧就係189萬嘅。咁賒購咧就係借記扣貨貸記應付貨款啦，咁所以你喺呢一邊嚟。OK， 好啦，咁如果呢個帳戶咧，你唔係嗰啲複式分錄唔係好熟的話咧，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咧，其實你都可以背一背呢啲嘅，你見到背一背佢嘅，咁你就會知道實喺邊邊噶啦。OK， 咁當然如果你熟就唔使咁樣做啦。OK， 好，好啦，咁呢個期末存貨啦嚇呢一度，咁呢個先好。咁所以呢度咧有應付貨款咧就係185000啦，填翻落去呢一度 ，OK， 185000，我睇呢度做晒未先？好，購貨呢一度，咁購貨咧呢度寫翻落呢度啦，呢一度算二啦嚇，我做咗啦，189，一次過填晒佢啦。呢個賒購啊嘛，佢話公司只係得賒購啫嘛，咁所以呢度寫翻落去啦。OK， 好。然後呢度所有都做晒啦，你要見到我係冇嘢留，全部一次過做晒嘅。OK， 好，咁然後咧就係嗰個會計人員咧喺銀行存款嗰度咧，呢度就係收錢同俾錢就係呢兩個啦。好啦，我哋逐個睇啦。好啦，同學你如果唔係好識咧，你記住所有嘢都係複式分錄嚟嘅。咁啊，因為呢扎嘢全部都係喺銀行存款入邊嘅交易嚟㗎嘛。OK， 好啦，咁我哋睇一睇第一個策略先，存入銀行嘅錢咧就係33萬嘅。OK， 總數今年係33萬，除咗10月尾嘅時候冇存入去的話，頭嗰11個月嘅金額總數係33萬。咁個意思就係咁解，因為條題目咧第5個項目嘅時候話12月，因為每一個月存一次錢啊嘛，咁去到12月嘅時候已經存咗11個月啦，係12月30號嗰一次俾人偷錢，就成個月嘅錢唔見咗啊嘛。OK， 好啦，咁所以呢個33萬的話咧，咁就係個複式分錄咧，其實就係借嘅存款貸嘅現金仲有33萬呢一度。OK， 將啲錢存入銀行嘅，所以銀行多咗錢，資產增加嘅係借記嘅，現金少咗咧係貸嘅現金啦。好啦，咁所以我哋做翻個複式分錄，因為條題目要求我哋開白存款帳啊嘛，咁所以我做翻呢度啦。好，咁呢個 sorry 做漏咗啦，呢個應付貨款嘅餘額轉下咧，呢個185000，唔好意思，填翻落去啦，頭先嗰度。好。咁呢個咧，我哋要借嘅銀行存款啦。好啦，咁呢度寫翻10月30號啦，銀行存款嘅借方啦，寫翻對方帳戶名寫現金，呢度寫翻33萬。OK， 好啦，咁現金咧就少咗啦，所以要貸嘅現金
寫翻33萬，寫翻對方帳戶名，寫銀行存款，將啲現金入落。OK， 好。然後咧喺個賒賬客戶收嘅支票咧，咁呢個應該就係、收錢就係借記銀行存款啦呢一度。然後太記應收貨款嘅，咁但係個銀碼唔知嘅，咁但係唔知咧，我哋都寫定佢先。咁所以而呢一度咧，我哋就會係寫翻呢一度應收貨款。OK， 好啦，因為我哋用應收貨款逼呢個數字出嚟噶嘛。好，咁我哋應該係借記銀行存款啦，因為同銀行個客戶俾支票俾我哋啊嘛，我哋銀行咪多咗錢咯，所以應該借記銀行存款，太記翻個應收貨款嘅。咁你寫定先，咁呢個數字咧應該係逼出嚟嘅數字嚟㗎，從供應商同嗰個客戶收到嘅支票個金額。OK， 唔知嘅寫定先嘅。OK， 好，好啦，然後營業費用咯喎，俾支出嚟啊嘛，支出咁呢個好簡單嘅啫，太記銀行存款呢個銀行存款嚟㗎嘛，少咗錢借翻營業費用，咁所以銀行存款要做嘅呢度。OK， 好啦，咁啊太記營業費啦，寫翻2024年嘅12月31日啦，對方帳名營業費用325700啊呢一度，咁啊跟住呢度已經做咗啦，所以冇乜特別嘅。好啦，提用啦，咁呢個就喺銀行嗰度，老闆攞錢走啦，以老闆身份啦，咁亦都你見到呢度啊，夾萬嗰度有攞錢走啦，所以現金咪有攞錢，銀行有攞錢嘅，咁所以個提用應該兩個金額咧，就總數就將兩個加埋嘅。好啦，咁我哋逐個做喺呢度，咁所以呢度咧應該就係有寫翻加淨利啦，減嗰個提用啦，咁提用咧就應該24萬，銀行攞嘅錢再加8萬喺嗰邊嘅，咁你寫埋我都得嘅，咁但係我傾向咧就一次過慢慢一步步做晒去。OK， 好，咁你就唔會混亂啦，因為我順住做啊嘛呢度。好啦，跟住俾供應商，呢度講咗啦。好啦，講漏咗，唔好意思啊。咁跟住呢一個位咧，就係、我哋要借記提用啦，做咗啦。跟住太記銀行存款我呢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做翻呢一度，呢度有提用。OK，咁一般嚟講呢個算式咧，其實你唔寫sorry 呢個正式答案啦。呢個已經12月3號咧寫咗一次咧，下面如果同一日的話，你唔寫都冇問題。公開試或者寫兩點咁樣 OK 啦。好啦，提用係24萬呢一度 OK， 好啦，喺銀行度攞錢走啊，好吧，所以銀行係蝕咗錢嘅，冇入到呢一個咯。好啦，然後俾支票供應商嘅，咁俾支票供應商，爭供應商呢個流動負債少咗嘅。呢個 sorry 呢個應該係減好啦，呢個減嘅，呢個打錯咗。OK，呢個應該減嘅，唔好意思啊，我唔改啦呢度。OK， 好啦，咁跟住咧呢度咧就係銀行存款蝕咗錢嘅。OK，好，咁所以我哋就做翻佢啦。好，寫定先嘅度，借記應付貨款，太記銀行存款，唔知道嘅，咁所以呢個數字咧最後尾逼出嚟嘅，你見到。然後咧轉撥去嗰個定期存款係18萬啦，咁呢個邊有錢出去噶嘛？咁所以應該係太記俾錢出去，太記銀行存款啦，借翻個定期存款18萬。咁所以我呢一度要寫翻咧，太方咧就寫翻定期存款啦，喺銀行存款呢一度18萬，對方賬戶名。好，然後處理埋個利息啦，可以其實一路做晒去，呢度我應該冇嘢留。OK， 跟住睇埋做埋個利息去啦，反正都係。好啦，咁利息咧佢話咧係存6個月啦，頭先數過啦。咁啊2月1號到期呢日嘅時候咧，出年你2月1號嘅時候，你要喺呢日會收埋本金同利息，即係呢6個月利息你1個月嘅利息都冇收過嘅。OK，咁但係我哋要確認5個月嘅利息喺度，因為已經過咗5個月，2024年。OK， 好啦，咁所以我呢度就要做翻去呢一度，呢度，咁就18萬乘4%係年利息嚟嘅，咁除12啦，就計到1個月嘅利息係幾多啦？咁今年2024年咧就應該有5個月你要確認嘅，因為之前數過咧就係咁啊嘛，呢度 OK，咁就係
2月1號就到期，咁所以你要數咧就應該係1月都要計㗎嘛，係咪？因為2月就唔計㗎啦，因為2月1號啊嘛，OK 係2月頭嘅，咁所以2月1號我哋唔計㗎啦，咁所以計嘅日子咧就會係1月份，跟住數翻前面5個月，總共加埋6個月，OK，咁我哋咧就要計咧就係18萬本金乘4厘，一年嘅利息係4厘，12個月就係4厘㗎啦。咁你除12咧就計到1個月嘅利息係幾多？咁而家你要計5個月啊嘛，屬於2024年啦5個月，我哋要計5個月嘅利息收益啦，所以乘翻5。咁我銀碼應該係3000嘅。咁今年我係冇收過任何利息嘅，咁所以我應該係個應收利息嘅。OK，咁呢個係一個流動資產嚟嘅，應該收但係未收啊。好啦，咁你可以寫定呢一度都得嘅，呢一度。呢第一要寫嘅嘢就係年尾就應該係有個定期存款18萬本金喺度。OK，呢個流動資產嚟嘅。咁第二咧就要寫翻個應收利息係3000蚊。OK，所以就頭先講啦，借記咗我哋個 floating budget 就應該係借記應收利息呢個流動資產嚟嘅，但係記翻個利息收益呢一個收益咧3000蚊就係咁樣計咗。好，跟住睇翻呢度啦，呢個第5個項目啦，頭先解咗啦嚇，我哋知道咧嗰個現金損失咧就係38500蚊嘅，OK，咁所以呢個現金損失係38500蚊啦。咁現金損失個 floating budget 咧係借記現金損失呢個費用帳戶嚟嘅，但係嘅現金俾人偷咗錢，現金咪少咗咯。OK，好啦，咁所以我哋現金帳咧，我哋要入翻呢個損失出嚟呢度。OK，有個現金損失咧就係38500蚊。好啦，跟住呢度咧寫翻個銷貨來，呢個現銷啊，賣貨或者係收現金啊，因為頭先解釋過啦，我寫定落去都 OK 嘅呢一度。一陣間逼翻呢個數字出嚟。好，跟住睇翻啦啲損失啦，處理咗現金損失先。咁而家咧，本公司又應承賠錢俾我哋啊，咁個現金損失就係38500蚊。咁而自己要承擔7700蚊。OK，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做咧。如果現金損失係38000嘅話咧，咁我哋做嘅 floating budget就係借記現金損失啦，貸記現金啦，現金少咗。OK，跟住加翻呢個費用，呢個損失出嚟，借記翻去。好，跟住咧，我哋睇睇本公司賠幾多錢俾我哋喎。因為唔見嘅錢係38500蚊，自己承擔7700。咁你將呢個總數減自己承擔嘅7700咧，咁所以本公司應該會賠30800蚊俾我哋嘅。咁我哋會借記呢個流動資產應收保險索償，打漏咗個保險嘅險字啦，唔好意思啊，應收保險索償先啱嘅一個。然後貸記翻個現金損失308。OK，好啦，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就要入翻去呢度。OK，好。咁第一現金損失係7700啊嘛，自己承擔個數字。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費用啦。好，跟住入翻保險索償咧，就應該呢一度嘅保險索償咧，呢度咧應收保險賠償啦，或者索償都得㗎。OK，好，咁個現金損失咧總數係38500，然後自己承擔7700。咁呢兩個相減咧，就係本公司應承賠俾我哋嘅金額嚟嘅。好啦，咁呢個做咗咯，係咪？轉啲表睇做咗未先？就記得做咗啦。OK，好，跟住7000呢度唔見咗嘅現金咧，都寫咗喺呢度啦，350。好啦，咁應該做完呢一個位啦。好，跟住提用咧喺現金嗰度攞咗85000啦。咁現金攞85000咧，應該係借記提用85000，貸記現金85000啦。所以咧現金係少咗呢度85000啦，寫翻到對方帳面，寫翻提用85000呢一度。好，咁提用咧要加翻落呢度啦。OK，呢個就係老闆攞支票就喺銀行攞錢走，呢個就攞現金走啦。所以加埋個總數係325000。
好，然後咧跟住咧咖啡機唔見咗係64,000蚊呢一度。OK，咁所以64,000蚊咧，我就可以寫落呢一度64,000啊，呢個非正常嘅存貨損失。好，然後咧。咁我哋個複式分錄第一個咧，應該係借記存貨損失64,000，貸記就挑戰64,000啦。好啦，咁同樣地咧，保險公司咧呢、這個應收保險索償啊，我又係即係打漏咗個險字啦，唔好意思。咁啊，存貨損失係非正常存貨損失係64,000，咁自己承擔16,000。OK，咁所以保險公司咧就要賠48,000俾我哋兩個相差。OK，好，咁所以我哋寫翻落呢一度咧，加翻落呢度啦。呢、這個就係現金嘅損失嘅賠償。呢、這個就係嗰啲咖啡機貨物咧俾人偷走咗嘅賠償喺呢度。咁加埋個總數咧就應該係78,800蚊。OK，好。咁自己要承擔翻咧就係16,000啊嘛。OK，咁所以應該借記損益帳貸記嗰個存貨損失啦。OK，好啦，咁所以呢度咧就填翻16,000蚊落呢一度存貨損失。OK，好，呢個做完啦。好啦，咁跟住呢度咧期末存貨啦，做漏咗呢度，唔好意思頭先。咁期末存貨咧係96,900啦，咁所以期末存貨就填翻落呢一度啦。期末存貨呢個打漏咗啊，唔好意思。OK，咁所以期末存貨呢度係應該要填翻落去呢一度。咁係啦。OK，嗱而家我填唔到落去啦，唔好意思啊。咁啊一陣間填翻落去啦，咁自己記住填翻落呢個數字落去。呢個數字咧就係96,900喺呢一度。OK，我睇下幾時出現翻啦。好。好，咁啊，跟住咧就係嗰個剩翻呢個家具同埋裝置嘅折舊啦。OK，好啦，咁啊，餘額遞減法係25%啦。咁餘額遞減法嘅調式咧就係成本減期初累積折舊乘翻折舊率啦。咁我用翻呢一條公式去計翻個折舊家具同埋裝置呢一度啦。OK，好啦，就係80萬就係嗰個成本啦。期初嗰個累積折舊嗰個餘額咧係17萬，乘翻25%，就計到157,500呢一度。OK，好啦，咁157,500咧，咁我哋就可以填翻呢一度啦。呢度加翻落呢度，期末存貨咧填翻落呢度。OK，好，呢度咧加翻157,500啦呢一度。咁所以計到出嚟個累積折舊嗰個期末個餘額應該係327,500。期初累積折舊加本年度嘅折舊咧，就等於年尾嘅時候咧期末嗰個累積折舊個餘額啦。咁兩個相減咧，嗰個家具同埋裝置嗰個淨值咧就係47,200,500蚊呢一度。OK，好，跟住而家咧條題目可以停埋個尾啦。咁呢個咧銀行存款個結餘咧呢一度應收貨品收翻嚟錢咧就應該係230。OK，好嗱，因為而家要埋數啊嘛，咁你將兩個數字加埋 ，OK 就計到268萬，咁啊填翻個總數啦。然後你將呢個268萬咧減去32萬，你就會計到呢一個係應該係236萬嘅。OK，好啦，咁呢個填翻落呢度啦，236萬。OK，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嗰個應付貨款啦。OK，咁你將呢兩個數字貸方兩個數字加埋，減咗呢個數字，等於呢一個。OK，好，咁呢個咧就會逼到咧係188萬嘅。咁188萬咧，你就填翻落呢一度啦。OK，188萬。好，然後咧我而家嗰個呢一度可以埋尾去啦，個存款。咁
咁我結餘轉下咧就應該係40,800。咁40,800咧填翻落呢度啦，存款呢一度40,480。好啦，然後咧叫佢存貨啦，終於出現翻喺呢度。好，咁咧跟住咧現金咧仲有一個現銷未揾到啦，停埋啦。個現銷個金額咧就係453,550啦。OK，你將呢三個數字加埋齊㗎。OK，將個三個數字加埋個總數，等呢個，等呢個，跟住填翻落呢度就得嘅。咁呢個銷貨咧填翻落呢度啦。OK，呢個係現銷嚟嘅，咁所以你賒銷加現銷加埋個總數咧就係285,3,500蚊呢一度。好啦，咁你跟住咧，你呢個數字減晒呢兩個數字咧，就計到咧係172,100蚊。好，你將個銷貨總數減呢個銷貨成本出嚟咧，計到個毛利就應該係981,400。OK，跟住加3000。減翻咧呢個費用嘅總數係費用總數，你將呢四個數字加埋係應該係52,8,400蚊。好，呢個毛利加其他收益再減呢一個數字，就計到個淨利係456,000。OK，好，跟住咧就條數可以埋尾啦。好，咁啊，流動資產咧個總數加埋咧係呢個數字嚟嘅。OK，好啦，咁兩個數字相加咧。啲流動資產加流動資產咧，咁你要計到個總資產金額咧就係155,600,000蚊嘅。好啦，咁啊淨利頭先計咗啦，淨利喺呢一度係45,600,000蚊，咁所以我填翻落呢度咧45,600,000蚊。OK，好，然後呢兩個數字相加等於呢一個，再減提用就計到呢一個數字。好，然後你加翻個應付貨款咧，你要計到個總數嘅，咁呢條數就做完啦。OK，咁所有技巧教晒大家啦，咁啊大家跟翻我教嘅呢兩個技巧咧，出發技巧咧，就應該可以咧達到即係90%以上嘅不完整記錄嘅題目嘅。OK，咁同學留意下呢一啲啦，自己記一記佢啦，可以定一定格。OK，咁啊所有全部喺晒度啦。除咗某一啲特別嘅嘢之外咧，就大部分題目都應付得到嘅。好，多謝大家。